咁啊，同大家嚟到呢個屯門嘅藍地啊，咁我哋睇下屋苑就睇裕豐花園啦。咁啊，但係睇裕豐花園之前睇一睇藍地一個別開生面嘅一個位置，其實係一個幾有鄉村風味嘅一個 area 嚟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呢度啦。咁呢度係我哋叫做藍地大街啦。咁其實好多一啲民生小店嘅。咁其實背脊頭先我啱啱行過呢度嘅輕鐵站過馬路，其實如果喺藍地輕鐵站咧，就可以咁樣直穿上到去我哋嘅裕豐花園個屋苑嗰度嚟嘅。咁啊，轉頭會上去睇下啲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事不宜遲，一齊出發。咁嗱，俾大家好多呢啲鄉村味好強嘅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大澳啊嘅感覺嘅呢度，係咪好多呢啲舊式嘅一啲店鋪啦？但係當然啦，其實食用啊，甚至乎你去到剪髮啊呢啲，其實都已經有。咁其實佢亦都會有一個別開生面嘅一個感覺，俾到一啲城市居住嘅客戶嘅。咁我哋前面見到黃色呢一度咧，就係今日會睇嘅裕豐花園啦。個藍地嘅街市仔啊，小型嘅即係個菜市場，係嘛？基本民生係問題不大嘅。咁如果大家話可能想希望去買啲超市用品咁樣嘅，咁其實佢前面少少咧喺裕豐花園屋苑下邊咧，自己有一間惠康嘅超市嘅。呢度咧就係屋苑嘅大門啦。咁啊，經過新17大概就行就5分鐘到啦。咁喺輕鐵站藍地站就可以過到嚟呢度嘅。咁其實你話唔淨止藍地站嘅，仲有個叫泥圍站都得嘅。泥圍站都係直行嘅。咁但係轉頭先帶大家睇嗰度，咁啊先睇一樓先。上單位之前講多少少基本資料先。恒基兆業發展商嘅入伙係2005年嘅時候入伙噶啦。咁成個屋苑咧 total 12座住宅，咁總共1576個單位，實用面積由326尺到594尺左右。小學嘅校網就70校網，中學嘅校網就係屯門區，咁啊都會鄰近嶺南大學嘅，甚至乎輕鐵去屯門醫院站咧都係幾個站嘅啫。咁我哋先睇第一個單位，呢個係個兩房單位嚟嘅，咁啊362尺單位啦，咁啊裝修好市正嘅。咁啊，飯廳位，咁啊呢只係屬於裕豐花園入邊最細嘅一個戶型嚟㗎啦。咁佢屋苑裏面冇一房嘅，咁有啲一房都係呢個單位改裝出嚟嘅。咁啊，景觀呢邊啊叫做杏南位，咁啊望到前面呢度係兆康苑，前面啲村屋就應該變化就不大啦。咁做咗個半開放式廚房啦，個洗手間個設結具就好企理嘅，換過晒啲裝修，做咗企缸。咁啊，呢個其實本身應該叫大房嘅，咁啊佢就做咗書房。咁啊，其實帶翻橫擺床啊，呢啲應該問題不大嘅。咁兩間房個景觀咧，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其實都望到少少屋苑個泳池嘅。咁啊，望埋另外間房。咁呢間房咧就做咗衣櫃位喺度，咁啊都係望屋苑泳池景。咁如果兩公婆上車啊，買呢類型其實幾合適嘅，因為個位置就舒服啦，即係呢度附近都大家聽到好安靜，真係有雀仔聲就真係鳥語花香啦啊！咁啊，再睇下其他單位先。咁其實屋苑入邊都幾好嘅，因為有個 shuttle 一架咧就去到屯門嘅市中心，一架咧就會去到屯門嘅兆康站兩個位啊，兆康嘅鐵路站。即係其實就算你唔坐輕鐵，你可以選擇屋邨巴士咁樣轉乘去西鐵站嗱，見到有兩個站，一個係屯門市中心線啦，一個就係屯門兆康西鐵站線，係啦。咁兩個位都到嘅，咁其實屋苑有幾方便。咁其實每程車咧，車距之間咧，屯門市廣場嗰個咧就半個鐘頭一班到咯，係啦。咁如果去裕豐兆康，即係兆康站嗰邊咧，就大概15分鐘左右一班。咁其實就都好就腳嘅交通，係啦。咁我背脊身後咧就呢個係
屋苑嘅停車場係啦。咁佢其實成個車場咧都係露天停車場嘅，咁冇做到一啲地庫咁啊。咁可能因為咁，我估唔使開咁多啲夜晚啲燈啦，管理費應該會平啲嘅。咁另外屋苑仲會有埋泳池啦，前面見到啦。咁同埋有個屋苑嘅級，咁佢入邊會有埋專門啊嗰啲基本操作已經有晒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佢滴滴色色，但係個價錢又合適。咁而家就再去睇一間咧喺584尺嘅一間3房單位啊。咁啊上到嚟單位，咁原來發覺係一個3房改2房嚟嘅。咁帶大家參觀下先。咁其實洗手間就嗱，第一手啦，望一望先。咁就裝修過咯，換過啲牆位。咁啊都浴室寶健在咯。浴室就係浴缸嘅設計。咁去到客廳，其實客廳我記得幾中意裕豐嘅3房。其實客廳位相對上佢可以分到飯廳啦，同埋客廳嘅擺位嘅。咁其實個位置上擺都唔錯。仲有個露台，咁露台其實望村咧呢邊向南嘅。啊，咁望到前面富泰村就正南位。咁其實呢個單位有個好處嘅，當我開咗呢一個露台窗，再開埋細房，即係呢個叫工作平台嘅窗之後咧，其實成間屋咧係有啲透風嘅感覺嘅。咁啊廚房，廚房窗向係頭先露台嗰個位啦，即係工作平台個位。咁另外頭先講話呢個單位其實有改裝嘅，就係將嗰個2個房就拆咗，做咗一個我而家身處呢個超大嘅房。轉頭俾啲片大家睇睇。呢個房有個好處就係話佢本身而家已經係2台冷氣啦，風煞位啦。咁仲可以做一個巨型嘅3邊超落床啦。咁佢做咗衣櫃。其實如果你真係用法唔夠，哇！真係要做咧，可以將佢劏翻做2房。其實都係喺呢度位加翻個門嘅啫。鏡，哇！呢邊好中意鏡嘅感覺，我覺得鏡反射會望落間屋會大間啲咁嘅感覺咧。另外呢度仲有個衣櫃位放嘢嘅，咪鎖窿我費事開啦，入邊有啲位可以放下嘢。冷氣機喺呢度。呢啲類型嘅呢啲3房啦，其實500零尺，咁裕豐都多嘅。因為其實裕豐花園咧，如果我自己眼見咧，3房嘅比例多過2房，即係放盤係啦。價錢又唔係話好貴。如果你係同類型嘅放緊賣價咧，大概係400零萬到。咁呢2房嘅就都係挨400啦，成家最近期。咁就3房就400中啲，其實有交易㗎啦。如果大家對裕豐花園單位有興趣咧，歡迎留言話我聽。